身后面呢就是启德天晒天，今日不是为了拍楼，今日为了放飞机，飞一飞究竟呢度嘅景观是怎样的。因为其实我自己本身就好好奇呢，究竟天晒天嘅海景是怎样。佢是去到超高层先有海嘅，但是个海景是怎样的我好好奇，所以今日过嚟等等飞一飞。是个航拍机睇，而家就做晒啲 setting 先，睇下点飞翻啦。好。先飛咗向南嗰邊先，眼前就係地鐵站出入口啦，前面就係 SOHO， 周邊就係一個車站廣場。我哋咁樣轉圈睇一睇，成個車站廣場都好闊，景觀就夠曬通透。樓與樓之間嘅間距都幾遠嘅。呢邊就有商場，商場有三層，連埋個地下街。上面就係會所，會所最上面就係住宅層。講一講天禧天嘅基本資料。天禧天分為兩期發展，一共有五座住宅大廈，提供1490户。現時賣嘅係第一期，總共提供906户。發展商有個特別嘅分層方法，就係用30樓同埋31樓嘅空中会所隔开 Edison 同埋 Pison。 我哋先睇下 Edison 嘅低层嘅景观，主要嘅方向就向翻南望翻启德车站广场，再望前面嘅新式楼宇。前面最高就110米，随住个飞机嘅高度向上升，你可以见到低层同埋中层嘅景观其实好类似。当然有啲人好搞笑咁样讲啦，将来呢边入晒货之后，会有一班广场舞嘅爱好者喺前面嘅车站广场跳舞啦。呢个有冇可能发生呢？我唔知道。如果你话好介意就买高少少咯。我自己嗰部航拍机就限高去到120米，咁呢度已经120米嘅景观啦。视野上 OK 嘅，海景见到个海景大楼，比我想象中差少少。不过楼盘嘅主打嘅卖点都唔系景观，系个位置配套质素。呢栋黑色嘅嘢就系 ASI 啦，然后扫过嚟就系天晒天。我哋已经过咗会所呢层，过咗会所层就有咁嘅景观啦。我哋再睇下发展商嘅定价，出咗价钱嘅向南单位有3个选择，分别系1房、2房同埋887尺嘅3房套。如果系1房嘅单位，5楼嘅尺价最平就18521蚊，而去到30楼尺价就去到24000，总价由550万去到718万。2房嘅尺价最平就16995蚊，最贵去到30楼就21729蚊，实用面积就509尺，总价钱就865万去到1106万，相差咗接近250万。如果3房起呢，佢现时有价单嘅价钱，6楼就开咗19862蚊，有887尺嘅。而发展商同我哋代理讲，其实佢都有2样嘅招标价，喺个 Edison 里面呢就2万到2万3嘅尺价，而过咗空中会所之后，尺价就由25000去到28000，而1900尺嘅大平层会再贵啲嘅，30000蚊尺价起步。喺景观方面，天禧天系成个启德城中心最高嘅住宅建筑物，最高可以去到170米，而临海启德一号嗰类咧，个住宅嘅高度咧系110米，即系高层嘅单位只要过咗110米，系有机会望到海景嘅。不过景观嘅气势就争少少，但系有样嘢可以保证嘅，车站广场最主要系一个绿化地带，屋苑附近会有啲商场同埋屋村商场，隔篱有个 ASI 嘅大型商场，衣食住行都好方便。我哋最后飞一飞向北嘅单位。低层就靠近协调道，都有啲车声嘅。望出去最主要楼景为主啦，因为前面系一个商业地，隔篱就系税局同埋工业大厦。如果再高层少少，由个税局嗰边望翻过嚟咧，你见到全部都系落地大玻璃，佢反光你，你反光翻佢。私隐道嗰边会差少少嘅。如果你话高层就景观就开阔好多，因为会望穿咗个税局，然后再望埋个狮子山，呢、这个都要过咗个空中会所先会有咁嘅景观，明信片式嘅景观。而个价钱呢边系比向南嘅单位平少少嘅，户型就由开放式去到2房，尺价就由17000去到21000。开房式最平240尺，575万起；1房最平296尺，561万起；2房最平454尺。804万起，对比翻两边嘅价钱，你会选择买北啊，定系买南？欢迎留言话知，我系路易斯王，我哋下期再见，拜拜。